咪寫真 Round Two，唔好搞啦，屌！我有好撚驚啊！梁少唔係要影咩？但係好撚驚啊！因為冇人提我咧，提你咩？我想側膊啦，跟住但係我又驚，唉屌！即係冇人提你又出，係咯。咁你而家講完之後就會有人提噶咯喎。我知，但係因為我想件事 firm 啲，因為件事其實好唔 firm 嘅。我曾經有口出狂言啦，就睇唔起你哋本寫真啦，係就話乜嘢你賣到1000本嚇，升埋撚晒啦，就我影啦咁樣。跟住我又見賣咗，但係又冇乜人提喎，其實冇乜所謂呢啲人咧，我都費事嘥。我覺得可能你個尺度要大啲咯，你影嘅時候。冇啊！我諗住係尺度收，點解你除衫你都影過啦？我又除衫啊？可能你淨係着正條底褲咯，即係越除越少啊！呢個好惡性嘅。唔惡性啊，好睇啊，寫真啊嘛。我諗住出就可能都出，但係未至於要賣咯。同埋即係未至於要大量賣咯。你個尺度係叫做找數算咯。但係你唔使大量，你賣200本已經夠啦。但係個標題我已經幫你諗好咗啦，30cm。你一定係唔可以着褲影嘅，可以有條底褲。乜嘢啊？你上身可以若隱若現，但係咧你影健康性感得唔得啊？你一定係要影到個形狀出嚟咯。色情啊！唔係色情啊，係型啊！如果你影到出嚟，即係你睇嗰啲外國嗰啲底褲嗰啲男 model 啊，佢哋嗰啲大抽係佢唔介意俾你影出嚟㗎。唔係好老實講，成隻雕咁樣俾你影出嚟嘅。我啊冇肌肉㗎啦。唔係你就係冇肌肉，咪攞你有嘅嘢出嚟咯。仲除衫30cm，健康性感，你勁戇鳩啊！健康性感你都戇撚鳩嘅。喂，講真，你影翻你影30cm，我攞去開 OnlyFans 啦，有益你啊！其實可以㗎。其實如果你嗰200本賣高晒，你咪直接開 OnlyFans 咯。你諗下喎，屌你又出翻我哋同一路數嗰啲，有咩意思啫？唔玩呢個方向咯。你着得密實嗰啲又冇意思㗎。你唯一可取嘅就係30cm。你要知你自己可取嘅地方喺邊度啊嘛。即係如果你冇胸部，你就走去買胸部夾出嚟咧，啲人就覺得你嘔心。你呢樣嘢你有嘅時候，你就大方攞出嚟，啲人就會覺得有咩？屌！你點會冇？我親眼認證你有啊！屌！如果你冇做過嗰啲咩 CK 底褲，如果你牙籤仔，我都叫你收翻埋啦！我屌你！假狗，你老實講，你正常咁樣邊度做到 CK 底褲嗰啲啊？得㗎！我認我係大你少少嘅，但係未至於去到呢個位你唔使咁謙虛嘅，你唔係大我少少，呢個我可以幫你認證，你唔係大我少少嘅，唔係去到 CK 底褲 model 嗰啲拱出嗱，你着 S 碼底褲可能得，着細碼底褲可能逼到個形狀出嚟，咪撚咁色情啦！唔撚係色情啊，係型㗎，你想像一下先，有畫面嘅其實。再講啦，會找數嘅，定少少啦。我唔係太細，我係標準，梁少太過標奇立異啫。我嗰啲先係標準，我哋嗰啲係標準，我哋全部人都標準。我哋啫，我哋大家都冰火嗰啲都肉白相見。係啊，大家有見證過㗎啦。佢係略嫌輸蝕少少。我屌你啦！我哋略嫌輸蝕少少啫，係一樣。你會拉埋我哋其餘嗰啲全部個 size 係一撚樣嘅，標準香港亞洲男士嘅 size，你就唔撚同嘅，你係適合喺非洲生活㗎啦。你呢個 size 就我講真嘅，企喺你隔離，我哋就一定係細㗎啦。呢個係你嘅優點，我唔覺得你要收埋佢。你要大方，你唔好覺得呢樣嘢係好 shame 先。中學女同學跟住發育，跟住遮用冷衫。你就係嗰啲啦，你就係嗰啲屌你，唉仆街好撚大添，你着件冷衫遮一遮又。其實呢樣嘢係好 proud of 㗎嘛。唔係你 proud of 啊 ，proud of 啊，你 show 下嘢，影晒相咁樣出寫真 proud。冇問題啊，有問題咩？少少色情咯。唔係色情，你做乜要走咗去色情呢方面啫？你唔係裸露出嚟喎，你係着住條底褲㗎喎。即係你着係有個衫出街同着緊身褲出街咁。咁你咁樣，咁好多女仔而家去做嗰啲 yoga，佢哋都着嗰啲叫做 yoga pant 出街㗎啦。你又話佢哋色情咯喎？嗰啲就好睇咯。所以咪就係，因為你係晾得起條底褲啊！你明唔明我講乜嘢？冇乜幾個係可以影到呢啲相。考慮下。你係晾得起條底褲。考慮下。我唔知點解你咁渴切想睇。如果你扯住其影係影唔到啊，反而你知唔知啊？見你咁渴切。唔係你而家揾下啲外國 model 影嗰啲叫做底褲嘅相 CK 係啦 CK 男 model 嘅要打 MEN， 你就打 man 啦，會唔會有咧？呢啲好色情咩？你唔會覺得佢色情噶？你睇嗱，攞呢個
你睇下，嗱，我好肯定同你講，我哋係影唔到呢啲嘅。唔係，但係佢都係鬆身嘅。可能係有少少墊咗嘢都唔出奇，但係你可能唔使墊，你都有呢個效果。咁樣咪好？你呢本嘢200本咧，1秒賣晒。如果你可以影到呢啲個尺度嘅話，即係佢哋好撚包喎。包還不，你可以你而家話唔練啦，即係如果你練埋包就同我哋差唔多嘛。你着住上身衫，淨係着條底褲下身，影下邊。哇！點解你會咁撚有 feel？唔係，因為得你先做到啊呢樣嘢。哇！咁樣睇又好似唔係好色情嘅。不嬲都冇話過色情。你自己覺得色情啊嘛，其實係型㗎成單嘢，你夠膽你過到自己個心理關口嘅話咧，再講，成單嘢就好睇㗎，真係啊，屌你！咪因為幫你嗰位阿 Jack 哥咧已經聯絡過㗎啦，佢係擅長做呢味嘢㗎啦，屌係你㗎啦。咪佢有同我講過一啲健康嘅建議嘅，唔使健康㗎，Jack 哥黐撚線啦，佢本人都唔健康，講咩健康啫，黐撚線。咁我哋而家呢個位咧完全同阿 Jack 哥嗰個諗法係相反嘅。你上身可以唔使影，你着住衫影上身，但係下身淨係得條底褲。師兄啊，屌你啊！邊撚個會咁樣？因為如果你上身都要影，你就要操啦嘛，你就要嘥啲時間操下啊嘛。如果你肯上下都冇嘅話咧，2-3個月應該夠做，應該有啲型睇下。 3個月啦，至少。去操嘅，其實都唔係唔好抗拒操嘢嘅，但係我唔會 hold 到好耐嗰啲人咯。我都 hold 唔到你嘅，我而家都冇就 OK 嘅。我唯一認證梁少係唔係實物落差，佢好撚誇張嘅真係。在座咁多位，如果我夠膽寫包單，如果你有朝一日你可以同到梁少一齊去冰火嘅話咧，你一定會自卑一世。我只能夠講到呢啲，因為我未撚見過。我暫時識咁多人啦，即係可能你去嗰啲咩澡堂啊、嗰啲冰火嗰啲地方咧，大家都係男士啊嘛，冇一個夠你抽啊！我諗起有次同床哥執隻冰火啊嘛，跟住去咗冰嗰度，哇！好似我都喺度噶嘛。哇！嗰個滴，哇好凍啊，叮上水啊！個床哥話：知你凍到扯旗。我同床哥係，我屌你凍緊到扯旗，跟住佢話我冇扯旗啊，我冇扯啊，你凍到扯旗啊！但係其實佢係冇扯㗎，大家留意翻佢係冇扯㗎，屌你！但係因為你凍咧，你肌肉會收縮啊嘛，佢略然會繃緊少少嘅。係真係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嗰下冇啊！嗰下我同床哥睇到呆撚咗啊！其實我同佢縮埋一邊㗎嘛，你準備行落嚟啊嘛！屌你嗰個姿態啊，王者降臨嗰個姿態，我同床哥喺個冰嗰個池度縮埋一嚿啦，凍撚到，然之後梁少就喺個池嗰度行入嚟喎！屌你準備1級落2級，嗰個王者降臨個姿態，嗰刻最好笑係師兄你扯旗咁樣，師兄啊，因為你係大抽到好似扯撚咗旗咁啊！撚係我屌你！講真，我覺得你哋有機會睇下有冇機會可以組個冰火團，梁師傅，你同佢哋去貼冰火，俾次機會佢哋認證一下。冰火團，屌你啊！因為呢個係大家心裏面嗰個都市傳說嚟㗎，永遠都唔會睇到梁少㗎。走佢咯！因為我哋就成日係咁講梁少有幾撚勁，屌你都冇撚睇過。最撚有趣就係呢啲位都市傳說，你見撚到就除咗我哋根本冇人可以認證到啊呢樣嘢。但係我只能夠同你講，去即係亞洲地方，未去過非洲，未去過外國啦，嗰啲即係叫做澡堂，未見過人哋嗰啲器官啊嘛。但係你係 top tier 㗎啦，講真，你係 mix 咗啲咩嘅人種落去先可以型咁撚勁？屌你好撚正常啫嘛嚇唔正常啊！都唔撚係嗰隻，真係唔正常啊！吹撚到，屌你啦！吹撚到係溝人種，你真係有啲誇㗎，其實。再講啦，不過我覺得呢個方向暫時睇落啲 model 咁樣睇都唔講佢嘅，我大不了咪裝下架構咯。攞隻手比劃唔到啊！嗱，我只能夠講30 cm 可能吹大咗少少，吹大咗少少，但係25 cm 應該係有嘅。有撚病，25 cm 係幾多咧？講冇扯喎，冇扯嘅狀態下喎。乜撚啊？呢個長度喎，過咗去啦，咪師傅，越吹越大啦。唔係吹啊，真嘅。25 cm，即係講緊你日本買鞋咧，佢係計 cm 噶嘛，即係你着開係26.5咁樣，25 cm 喎，你諗下好嘛？係咪黐人咗先啊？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啊，真係差唔多。我影冇啊，影唔到啊，等梁少開呢個 OnlyFans 啦。各位觀眾嚟嘢喎！